琪琪姐姐上去啊！係啊，你上去啊，拍緊，上嚟啦，同佢一齊跳啦！上嚟啦！佢啱啱今朝佢已經問我，敏琪幾點鐘出咗嚟啊？好想快啲點啊！但係咁多都啱玩嘅兩個，係啊，真係。上嚟啦！再跳啦！媽咪又上嚟得唔得啊？得唔得啊？得啊！好啦，我又上嚟啦。你個袋袋俾埋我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！咁你同琪琪姐姐一齊跳啊！同琪琪姐姐一齊跳啊！暈未啊？你暈未啊？暈咩啊？係媽咪又醒啦！你拖我啦！我識跳。跳啊！哇！咁危險嘅。琪琪姐姐最中意跳啊！我最中意想跳上去。你發現到我真係〜